98蚊條，東星斑，仲可以用充值嗰個金額。宵夜時段消費滿300蚊，仲可以啤酒飲。阿公，平時偷開啲碗碗碟碟就好啦，做乜要偷埋你部手機啫？係咪？任飲嘅代價。我搞唔搞啲任飲，金黃鳩鳩咁樣，跟住就係今日呢位後生仔牛一，琴晚喺寶業路永利咧同安利試完啲宵夜菜，今日即刻帶呢位老人家過嚟咧，同佢補過翻6·1兒童節。喂，位上東星，一人一條。屌有幾多條喺呢度？掃晒佢啦，98蚊條。啊，都唔係喎，都好多喎。2條夠啦。偉哥啊，食嘢之前咧做翻啲正經嘢。我哋鋪頭咧有隻暖水壺唔係好保溫。又偷暖水壺，仲要偷過喎，冇偷啊？冇偷咩？唔係偷，係攞。跟住冇戴頭盔。啱晒。嗱，1斤蜆芥盡入邊試雞㗎啦。佢啲雞咧，我一定覺得得啊，因為咧試雞試到呢度咧，我同佢試雞試無數嘅。同佢試雞試無數，一定得你。即係做咗好耐雞蟲啦。嗱，食雞咧第一啖咧，嗱，乜嘢都唔好點，你錯得對。就係食佢嗰個雞底同埋嗰個滷水做得好唔好？嗱，而家就皮爽肉嫩，係做到骨都入味嘅。你冇食啊？屌你！你係壽星咩？你係仆街仔啊！有分嘅咩？佢生日即係我生日。係咩？係啊。哦，今日唔係同你我手㗎嘛？我時間難啦，你會計。你個頭啊就成個手頭。點咪計較咩？屌！今日壽星仔啊，生日月啊，大個仔啊，生性啊，嚇！又大高長大。嚟到永利食宵夜啊！呢個係必點項目之一，椒鹽九肚魚，再點埋呢一個懷舊嘅夾汁，真係好順飯。食魚都唔使攣骨啦。嗱，宵夜主角登場啦，人手一條東星斑。好靚啊！我仲玩啊！一條啊，得喎，你成個集啊！嗱，安利喺度好咧，就係咧，佢永遠沖好多嘅，係嘛？佢要將啲葱咧冚住條魚嘅佢。唔係啊，佢改良咗啊，因為咧前2日佢係用葱花嘅，我就同阿安利講過，點解唔係用葱絲嘅？咁佢即刻葱花係啊，咁佢即刻咧就呢個咪葱絲咯。咁佢即刻就同阿財哥講，即刻改咗啦。今日已經係即刻進步。嚟，喂，但係你嗰嚿啊，你唔好咁自私啦，俾壽星仔食啊！你又做咗啲計啊！得啦，屌你都咁，你兩邊一條驚閪咩？佢個蒸魚豉油真係好食，你嚟撈即係咁撈飯都起碼食2碗啊！真係。佢個豉油好重皮㗎。點解啲重皮？佢熬咗嗰啲唔知係頭湯定二湯啊！再攞嗰啲湯，再用啲豉油去慢慢煉。我又中意咧，佢啲葱咧冚晒啲魚，我又中意食葱嘅。多葱版啊嘛呢個。多葱版我哋上次喺香港啊食嗰條好大條嘅紅玫瑰啊，攞到靈感翻嚟就即刻喺度搞嘅，我知道。我哋上年應該係10月份。好嘅。係。呢個平時係唔食魚嘅，平時唔食魚人可以咁樣食法，真係讚一讚啊！過嚟宵夜飲茅台。好袋啫，唔係茅台啫。宵夜係咪過嚟？9點半開宵夜㗎啦。差唔多啦。下次唔使帶酒過嚟啦，呢度消費夠300蚊任飲啊啤酒。得㗎。你冇睇廣告啊？你冇睇廣告啊？睇廣告啊！係藍妹添喎。呢一個特價例牌豬啫雞煲，你睇下幾好鑊氣。嗱，啫煲得唔得咧？最緊要就係睇下嗰啲配料啊。如果配料啫得唔夠熟、唔夠香口，食唔到嘅，仲係生勾勾嘅，嗰個啫煲咧好極有限度。唔使睇啊，都已經知道。嗱，呢啲就係水平所在啊！咦，突然之間發現新大陸，等我微一微安你先。喂，安你，因為你啲杯好白淨嘅，我立你幾隻酒啊！哇，真係好用呢杯，我翻去有用啊！大神到嘅，喺永利攞啲雞公杯翻去啊，幫燒鵝漢刮身柴啊嘛！留意我下一條片，有隻杯嚟講要路永利啊！宵夜滿300蚊，啤酒飲，個出嚟嘅時候都非常之精神，但係走嘅時候我估計都會懷疑人生。阿偉哥其實就係一個好好嘅例子，飲到連安呢台手機都攞走埋。係咪？任飲嘅代價。我搞唔搞啲任飲，金黃鳩鳩咁樣，跟住就係到最後整翻碟老港炒牛河。人間煙火氣。鑊氣。嘅時候，嗱，哇！你望下，鑊氣就喺度咯。唔係啊，唔係睇呢啲，最緊要睇咩啊？你睇個碟仔抄開佢。唔使擦咁樣嘅。有冇油嘅？冇油。咁你冇油同埋鑊氣兩樣嘢都要見到。每一條係咪上晒色？
係啊，有冇窿邊？宵夜老港小炒接地氣，嚟寶業路永利，絕對唔會失禮，仲要你阿媽大減價，益你阿爸，而家全新特惠，充值消費仲抵。